仲有一個禮拜咧，新年嘅新春佳節正式來臨啦！我喺呢度咧就感謝我哋野馬汽車旗艦店2025年所有個員工個大力支持同埋付出。今日咧，我哋趁呢個機會咧，就發啲多小禮品俾我哋所有個為我哋野馬汽車旗艦店付出嘅所有員工。喺呢度咧，我又好感謝車主們啦，同埋粉絲同埋朋友們對我哋1年來嘅支持同埋包容。我九爺喺呢度多謝大家，祝大家新年快樂，心想事成，馬到功成。順便講埋咧，就係我哋野馬汽車旗艦店年月28正式放假，放到正月初10正式為你哋服務。正月初10，我九爺一樣係呢個手勢為你哋服務。辛苦你阿波，辛苦你阿姐啊！多謝晒老闆，謝謝老闆。不用，辛苦了。野馬趕緊人工。